師奶睇咗幾個字喎，仲未睇啱啊？揀條咩魚食下啊？誒唔該，清淨嗰條睇啊！啊，冇問題。唔係嗰條游緊背面嗰條。哦，呢條，唉，啲魚大啲好食啲嘅，清蒸又得，炆腩又得，啊，食得魚多啊會養顏嘅噃，啊，稱下幾重先。唉，收你啊5蚊兩啊，齊頭2斤，啊，街坊街你見你咁高，收你150蚊，咩話？平啲。計錯咗啦，50蚊先啱啊！ 50嗰度蚊。寫住啊嘛，係咁啊。喂，嗰啲死魚嚟嘅喎。哦，咁我使咩企喺度等咁耐等佢死啫？喂，未瓜㗎。老闆電話。咩啊？唉，要等陣啦。掛咗啦，嗯。湯咗嘅唔該。今晚月明花開遍。嚟過你，今晚咩話？我對嚇？喂，今晚咩啊？今晚月明花開遍。老豆，點啊？今日成日去咗邊處嚟啊？唉，深圳啫嘛。好熱啊！係啊，好熱啊。攞嚟，你攞嚟。啊咩啊？你老母生日禮物，哦，好唔好啊？有。真係有啊真係有梗係有啦。嗱，唉你自己我拖鞋咧睇啦。踢咗我拖鞋去邊一度啊？你傻㗎你？200幾蚊買隻燒鵝翻嚟，嚇深圳買啫嘛，25蚊。 25蚊啊？咁你唔買多幾隻喂？ 20蚊咁瘦，唔好篤啦，篤佢咪仲冇肉。有得你食就食啦，你攞去斬咗佢，快啲唔該你，今日幫我做啲嘢啊。好。啊！今晚有咩餸食啊？好肚餓啊。今日有咩餸食？我都食。你溝到啲咩靚嘅大陸妹翻嚟啊？阿太，點解條魚矮咗嘅？ 3個人食使咩咁多餸啊？入得急凍室。我你行開啦，唔該。入咗急凍室，邊格啊？喂，好難得一家人一齊食飯，唔使咁慳皮，煮埋佢啦。嚇？老人嚟食飯啊？係啊，就算嗌交都一家人啊嘛，唔好咁啦，咁我出去食啦。唔好咁啦，佢幾十年都呢鋪咁嘅臭脾氣㗎啦。佢成日都鬧我嘅。唉，你唔俾面我都俾面奶奶啊！話晒奶奶錫你似你老母多過似我老母喎。大嫂啊，哦，奶奶。睇下，我攞咗啲你中意食嘅嘢俾你哇啊！呢啲蝦咧陣間煮過嚟呀咁條魚唔使整啦。唔使啦，擺埋佢啦。哦，咁我收埋佢咯。嗱，俾封利是過你，年年有今日，歲歲有今朝啊！多謝。阿爸坐啦。老爺飲茶。唔飲呢個茶，唔拖鞋。係啊。哦，嚟。阿爺拖鞋啊！條女人換。阿太，貪官。今日係你生日，等奶奶幫你炒餸啊！大嫂啊，你往日都嚟奶奶度食飯㗎，而家又要煮飯又要返工，好辛苦㗎喎。不如翻嚟我度食啊，好嘛？唔使啦，你咁辛苦。係隻燒鵝瘦到冇肉嘅，好似係盧旺達翻嚟嘅基民咁啊！真係，唉啊！你睇。嚟，你試下，睇個好唔好味？好味，好味啊！媽，得未啊？得啦得啦，飽肚餓啦攞住出去俾佢食先啦。哦，真係好味啊！搞掂。你攞嗰啲出去先啦，我一陣就嚟啦。
好食飯食飯啦，好香啊！食飯啦。乜你？走啦，翻落去沖茶俾我飲。阿爸，你有茶喎。大嫂啊，唔好等我食飯啦。你等埋我啦，行咁快做咩啫？一天都光晒啊！食飯啦，食飯啦。食飯啦。好，你食埋佢咯。話咗㗎啦，要查清楚江蘇省嗰間廠有冇改善生產質素先同佢訂貨，有冇聽到啊？啫，究竟嚇？喂，你睇下嗱，刀口唔齊嘅，卷卷都爭30格咁多，30格啊！嚇，吊頸都唔斷啊！你睇，睇啊，點搞啫？成批貨都係咁樣啊！唔該，我嚟揾羅董事長。即係佢，我係嚟見工㗎。嚇，佢揾你啊！ Isabella O， 乜家伙抽啊？我姓歐 ，Isabella O。哦，係你嘅大名啊！嚟簽個名嚟。喂，呢張相唔使考慮下先至簽啊！得㗎啦，得㗎啦，簽。啊，胡小姐咧係我哋業務科嘅主任嚟嘅。其實我哋業務科嘅工作好簡單嘅啫。喂，你略略講俾佢聽下先啦，好嗎？好簡單啫。 我哋公司咧就代理56隻國產嘅廁紙，咁咧就手頭上枕住咧都有幾百個客戶嘅，咁就每個月平均咧就接幾百張 order 咁樣，每張 order 係咁以咧就講下價啦，出1、2份合約啊咁樣，咁就要 check 下火車期啊，咁就要 book 船期啦，咁又要出提貨單啦，就檢查下貨板啊咁，仲要收數啦，仲要做月結啦，咁啊仲要計糧同埋計埋啲花紅，咁如果有時間咧就幫手執下嘢啊，拖下地啊，淋下花咁多嘢咯。你哋公司有冇電腦㗎？有啊。嗰個豬腦嚟㗎。咁你哋公司嗰部電腦唔知道行緊啲乜嘢 software， 行 Windows、Notice、Word 定 Word Perfect？ 喂，睇啊！報紙賣你樓下嗰間特賣廣場咧，有好多平嘢賣啊！有我至中意嗰隻絲苗米咧。你想？喂，我而家忙到死咁滯，你要我掟米？隻絲苗米買1送1㗎，你忍得手咩？你成日都點我㗎啦！我今次死都唔買俾你睇啊！我唔買啊！哇，仲打緊㗎！唉，快啲嚟接腳啦，仲有1圈咋？唉，邊得閒啦，翻去煮飯啦！打咗未啊？追蟲嘅你。六叔，打未啊？打4索啊！好大啊！ 3、6索一條路，冇理由打4索嘅。3索啊！哎哎呀，好嘢啊！3個平翻嘅，一人出中出到啊！成日累雞。話咗你啊！唔好打啦，先睇你打啦。西圈換人好邪嘅喎，係咪？哎，咁你起身啦，咪快啲！俾錢啦！嚟，等我去打旺佢。所以都唔使俾錢啊！唉，係咪2份俾先？咩2份啊？你有冇搞錯啊？你自己打3索，真係。孫伯你未俾錢㗎？喂，你老爺啊！唔使理佢嘅，你快啲快手啲，幾大都要打翻鋪。幫我邊？翻去煮飯。
肚餓啦，快啲煮飯俾我食。快啲幫手啊！阿爺，喂啊，孫太啊，邊咪我探你啊？咁多事啦，睇你睇。我條嘢喎，你就翻去咯。哎呀！個女人又唔肯起身，佢唔肯煮飯俾我食，又唔沖茶俾我飲，我唔要佢啦。聽日踢佢返鄉下。華仔，奶奶咧？喺上面啩。奶奶啊！奶奶，喂，奶奶，奶奶，阿媽，哎呀，奶奶，媽，媽媽，快啲扶佢上去先。呢度有冇藥油㗎嚇？藥油咧？幫我墊高佢啊！啲藥油嚟啦，姐。阿媽，快啲去打999啦！打999。快啲啦！快啲，係同我掹起隻腳啊！唔該。嘿，電話喺邊度？電話壞咗㗎，你翻上樓打。喂，係999啊？係唔該，我哋屋企有人暈咗啊！唔該你，係北勝街2號2樓啊！係，老爺，奶奶暈咗啊！老爺，懶咯，要起身。喂，係唔該 call 6638啦，係話佢阿媽暈咗啊，叫佢即刻翻嚟。老爺，奶奶暈低咗啊！老爺，咁難揸個真飛機啊！老爺，你聽我講嘢啊！你聽到我講嘢㗎？老爺，喂，係我 call 㗎，係我 call 999㗎，係。阿媽，放喺度，唔該。先睇啲香燭用得差唔多。咁啊，添一添啦。使唔使同你添啲啊？咪添幾多你自己試咯，得啦。好啊。你想飲汽水啊？唔該，你同我架車入咗咪錶㗎啦入咗啦。係，睇辛苦晒咁多位。你老爺點啊？咪戇居居咁咯。我成日以為佢會去先過奶奶。我都係咁話。我想入去睇下英。而家？係，喂，我好似冇買咁多嘢㗎噃。我知，送多啲俾你睇下啱唔啱使啊嘛，啱使咯咪計平啲咯。誒唔會望下個 Benz 啊，94真係好型啊年新款全自動㗎。我奶奶唔識揸車㗎。仲有啊，好鬼多嘢買㗎。嗱，牌夠啦，大哥大電話啦，2嚿水啫喎。我扯先啊。係啊。你頂唔順你老爺銀行中簿啊，唔該曬話。信用卡咧。信用卡都用得㗎下面，仲有啊！最緊要咧就係呢啲金條啦，金條落到嚟就犀利啦。所謂咧，有錢就使得鬼推磨啊嘛！大嫂啊，唔使得你幾多錢啫，係咪啊？我話你呢度都空溜溜啦，快啲走啦！是但擺幾樣喺度點住下咯。我已經幫襯你買咗咁多嘢啦，做咩啫？乜都唔愛啊！唔愛啊！
整花奶奶嘅妝啊！劏豬咁，歸佢咯阿爸，阿媽有時都唔夠佢哋賠翻銀包俾我啊！阿嬸，我哋喺度辦喪事，請你唔好嘈。咩啊？我係你個女啊！黐線！我個女又靚又後生，唔似你咁又老又臭皮。咩啊？佢講咩啊？阿姑姐，阿爺刺激嗰度呢幾日都係咁噶啦。嚇？你唔認得我啊？咁二哥咧？阿二嫂啦。我唔識佢啊。咁佢咧？都唔認得啊？哎呀！嗱，咁佢啦。阿爸，阿爸，你做先啦，浸開俾我食。係，快啲慢慢。你又唔認得？老爺，親生仔女你又唔認得，你仲認得大嫂？放手啊！哦，你兩有咩警棍？喂，你唔好亂講嘢啊！裝香俾阿媽啦！呢位親友請過嚟呢邊裝香。今次盲嘅都唔會叫我做阿嬸啦啩？你搞乜鬼啊你？我要上天台餵白鴿。哎呀，你黐乜線啊？做咩你搶我啲米啊，嬸？啊！你坐低啊你！有事叫我做阿嬸？嬸？哼！阿嬸阿嬸，着咗成萬幾二萬蚊上身，仲叫我做阿嬸，真係越老越懵啊！唉，落翻嚟仲好啊，對多陣爆血管啊！死老坑啊，想死冇害人啊嘛！你哋行粒車啊，快啲行埋！阿爸，阿爸，等死啊！再唔彈開，車死你啦！
睇唔到你白豬運咩？發雞毛咩？你麻甩佬！睇燈啊，阿伯，撞死你啊！黐線！哎呀，做乜周圍走啊？你翻屋企啊？行啊！行嗰邊，翻屋企啊！食乜啊，姐？我冷麵啊！好嘅。喂，冷麵碗。加紫菜唔該。我加埋紫菜喎。阿爸，去邊度嚟啊？得啦，等陣多你見啦。阿爸，阿蘭呢？咪上咗天台餵白鴿咯。天台嗰度邊有白鴿啊？得個白鴿籠啫喎。仲唔開飯？想餓死我啊？阿爺，你食咗飯噶咯喎？咩？我記得仲未？你記得？咁你記唔記得我係邊個啊？我梗係記得啦。咁你記唔記得佢係邊個啊？我隔離街嗰個金魚佬咯。吓，金魚佬啊！唉，金魚佬你自己搞掂佢。大嫂咧？大嫂去咗買餸。開飯啊！不如食住麵包先啦，好嘛？啊！牛油咧？阿一，牛油啊！喺廚房咯。誒，姑姐，做咩搞成咁啊你？阿爸翻嚟未啊？你頭先唔係帶佢出街咩？我冇啊，我冇帶佢出街啊，佢自己中出街啫嘛，追到我成隻劇咁啊！佢仲未翻啊？哎呀，死咯！成嚿番梘食晒啊！哎呀，食番梘啊！哎呀，灌山油啊！快啲啊，灌山油啊！哎呀，攞翻出嚟啦！攞翻出嚟啊！哥啊，快啲攞支山油嚟啦！攞翻出嚟啊！老豆，抌過嚟，抌過嚟！哎呀，快啲啦！咪喐啊你，唔喐啊！喂，開唔到啊喂！嚇！掹啊掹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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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誒，姑姐，我撳住佢，撳住佢，嚟，哎呀，飲咗佢。爸，你走死我啦你！飲啊！阿爺，飲啊！嚇！好飲㗎，好飲㗎嗬！係啊！老豆啊！哎呀，爸！老豆啊！快啲嚟幫手啦！份合約咧叫乜沙刀拿啫，打好㗎啦。你叫佢咧就拎過海即刻收埋訂，知唔知啊？咩唔識訂啫？咁樓下有地圖賣㗎嘛，咁買份地圖開公數咪得咯。我如果趕得翻嚟，唔使喺度老花衝冠啦。我要陪大嚿衰睇醫生㗎，冇嘢啦。點解你企咗喺度啊？你咪排緊隊嘅咩？正話嚇，咩企喺度做咩啫？你跟住條龍去噶嘛？嚟啊，快啲啦，咪有排等啊！嚟啊嚟啊，過嚟啊！做咩要排隊啊？睇醫生啊！你唔好阻住人啦！做咩要睇醫生啊？再唔睇醫生咧，就爆血管噶啦！我孫伯，你幾多歲啊？12歲。 70啊！
一陣佢答得啱咧，你就岌頭；佢答唔啱咧，你就擰頭。我頭先講過㗎啦。孫伯，你搭咩車嚟㗎？你估下？係咪唔記得咧？我記得。咁咪搭咩車？搭電車咯。你今朝食過咩早餐啊？同尋日一樣啊。咁即係乜嘢啊？牛油麵包咯。以前你做咩㗎？我後生時做過空軍中隊長。咁你幾時結婚㗎？1945年日本仔投降嗰日，我係重慶結婚嘅。你太太冇陪你嚟咩？佢唔得閒，反正我老婆生仔，佢就幫手。我自己做過空軍中隊長，我太太係大學生，我有2架3年嘅記錄。你哋屋企人好少傾偈嘅。我就是好多嘢講㗎。阿伯啊，唔使驚㗎嚇，幫你量下血壓㗎咋。嗱，孫太，你唔使擔心，孫伯佢唔係神經失常。哦，唔係啊。佢患嘅係老人痴呆症。咁即係咩？即係記憶力衰退，近嘅嘢就唔記得晒，幾廿年前嘅就記得清清楚楚。咁要醫幾耐至好得返？我哋已經冇乜錢啦。呢種病冇得醫嘅。咩話？係。冇得醫啊？不過唔使擔心，你好好咁照顧佢咧，佢會惡化得冇咁快。你睇佢身體幾好，我睇佢都會好長命嘅。係啦係啦，你好大隻啊！你間房阿爺唔住得㗎，假如讓我哋呢間俾佢啦，咪上上落落撲死佢啊！喂，又嚟一批啦！哦，哇！你件衫攞埋上嚟啊！冇整齊我啲衫啊！姐，攞埋啲箱嘢落去啦。草紙使唔使搬落嚟啊？裏邊好多啊，大哥。掂唔掂啊？喂！我落嚟幫你啦。哎呀！哎呀！嚇！你拎埋呢做咩咁多風鈴嘅？辟邪㗎啦，掛一個喺門口，掛一個咧就喺你瞓嗰度對正嗰個上邊就得啦，全家福相啊嚇！孫太啊，我究竟要坐幾耐移民監啊？嚇！問佢啊！阿爸會 do something about it 咩？問個天啊！哦。三姑奶啊，有袋當歸啊，你拎埋走啦。哎呀，唔好啦，留翻你啦，費事拎。咩？阿奶奶有遺產嚟㗎，你同我一人一半啊！大嫂啊，我大大話話嚟咗呢度都10幾日啦，我仲唔翻台北啊？我老公屋企人有好多嘢講嘅。喂，你同你細佬講咗未㗎？嚇？喂，阿爺咧？嚇？沖緊涼啊嘛？咩話？佢沖咗成個鐘啦噃。係啊。係。夠鐘。哎呀！老爺，你冇事嘛？哇！孫太，你睇下，開門。好多煙啊！嚇！哇！快啲攞個斧頭嚟！係。斧頭。定啲嚟，定啲嚟，定啲嚟，幫我拎住先。等等嚇，地鐵飛。掂。哇！啲水等極都咁熱，點沖涼啊？唔係啦，我都係走先啊，費事人送我，我送機啊。都係我送你啦。唔使啦，唔使啦，我叫阿定一幫我截的士得噶啦。喂，執齊行李，多啲翻嚟坐穩飛機啊！拜拜啦！拜拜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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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啦，唔好再玩啦嚇。你點話啊？你點話？咩點話啫？星期1至5喺我哋屋企，放假佢哋睇翻。係咯，日頭你都唔使翻工。唔使翻工咧，唔等於可以嘆世界㗎。
嗱，我朝朝早要送兩個仔返學，下晝呢又要車呢個去學畫畫，呢個去學游水咁樣。佢哋三仔爺啲衫褲鞋襪都係我一手包辦咯喎。嗱，租碟還碟又係我。到咗夜晚呢，佢要去應酬啦，又要我陪佢喎。我哋啊一個月啊都睇唔到一套戲啊！我忙成咁，仲邊有時間睇住老爺啊？二嫂，你屋企唔係不嬲請開菲傭嘅咩？菲傭？菲傭都係人嚟噶嘛，係咪？俾人3800蚊一個月啫喎，想使死人咩？或者交啲錢俾佢咯。你收聲啊！你知咩啫？就算個菲傭肯啊，咁我哋仲有個死結啊嘛。咩死結啊？你唔知㗎啦，大伯。我哋隻 Jackie 好衰㗎，見親三個人咧就係咁吠唔停口㗎啦。唔該。咁你話如果老爺嚟咗，阿 Jackie 睇佢唔順眼嘅，咁以後就家無寧日啦。咁唔通啊？你要我成日綁住阿 Jackie 咁慘無人道咩？係咪？牛仔扒餐邊兩位㗎？唔該。OK。唔該，西炒飯啊！我又要。叫多碟咯。唔使啦，等我俾啲佢啦。你食唔食得晒㗎？梗係食得晒啦。好多嘢。要咩啊人要你又要。夠未啊？我呢添啊？好。你又要啊？咩啊？夠啦。攞碟嚟，我俾啲你啦嚇。食得先好啊！夠未啊？我夠鐘啦。嚇？埋單啦，唔該。唔使啦，等我啦。你走先啦。咁好啦，我返公司先啊。嗯。你做人啊，你冇清晰思想立場㗎，毛巾。做咩佢咁樣㗎？我係中意咁沖涼啊！老豆佢哋冇反嘅咩？毛巾。一家人啊嘛。一家人？佢哋最衰㗎啦，有着數就一家人，冇着數就乜都冇得傾。你咁點沖涼啫？你行開啦，追嚟追去追個頸。等我除衫啦。唉，由佢啦，唔使除啦。嚟啊！冇錢喎，佢問你借。而家佢哋有樓啦，我哋仲要住喺呢度，仲要等搬遷拆樓費喎。邊個咁衰啊？你個仔啊，文音啊，咪佢老婆咯。嗰個戰斧啊，好鹹心㗎。起身啦，咪咁點沖涼啫？起身沖啦，老爺。阿一就嚟返學啦，點處置你老豆？你自己諗掂佢。係啊，但係開你最大嘅樂趣唔係由我提供嘅咩？你有提供，你專中意將你屋企嗰啲最大鑊狗屎攬上身，然之後執俾我食。有狗屎啊！快啲執咗佢啊！明 B，你好彩啊！考你個官呢，係本環出晒名嘅佛爺判官啊！好彩。信我啊！一陣啊，佢坐落嚟，你就知執到噶啦。定啲啊嚇！唔該晒。阿 Sir 早晨。咩名啊？張學友啊。我叫林威至啱啊。嗰架車牌幾多號啊？EW6591。開車。我第一次考，有咩唔識，多多包涵啊。唔緊要，考多幾次自然識噶啦。隻腳板敏感咗少少啊，對唔住啊。呢次唔使剔啦，啩 Sir。剔唔剔都一樣嘅。開車。喂，你入過咩波啊？阿 Sir，我隻腳。仲使唔使考啊 Sir？你話啦。
就算是有几千个客户，一个月有几百宗生意的话，也没关系，用我这套软件就能解决了。你们可以仔细看看，那这个型号用途挺大的，譬如要茶树啦、算花红，还有坐月节，几分钟之内就全搞定了，哪用得着死记烂记呢？多好啊！这样一来呀，咱们公司的业务一下子就翻了几番嘛。对，大家一起发啦，以后就大家发吧。现代化，很值得。现代化，好，谢谢。马上到啦，现代化。哎，如果你们没問題呢，我打算增加個電腦部門，當然有歐小姐嚟全權帶領啦。嗱，呢兩份咧係阿苗同阿輝嘅提貨單啊，你一陣間俾佢哋咯嚇，知嘛？仲有噶，仲有呢個有輝嘅葉先生，佢會打電話嚟追版啊，佢要咩你執咩俾佢，知唔知啊？嚇 OK。阿我啊，你快啲過嚟聽下啦！歐小姐講緊我哋公司電腦化，實行電腦化不得了啊！羅生，我今晚唔同得你去食飯。嘿，有冇搞錯啊？我哋約咗班大陸佬今晚食飯㗎嘛，佢哋想了解下公司嘅業務情況。你對公司嘅業務情況啊最了解㗎啦，得我去啊，講風濕咩？唔係啦，冇用㗎。我屋企老人家病啊，如果我唔翻去咧，就會出事㗎啦。唔該你啊，唔該你啊。唉，我怕咗你啦，我怕咗你啦。羅生啊，我哋決定去科立門食飯啊！你請啊？係啊！你知唔知去福記食一餐要賣幾多卷廁紙啊？10萬卷到啦！呢，我已經同你哋喺敦煌訂咗啦。嗱，呢個係菜單，佢哋中意食嘅餸。哦。歐小姐既然訂咗台，唔好改啦嚇。好啦，去啦，吃晚飯啦，不能不吃晚飯啦。吃完之後呢，去卡拉 OK， 好不好？好。你跟我唱歌呀？10點鐘下，看清楚沒有？10點鐘下大概有12架，跟我來，隊形不要亂。3小隊，2點鐘這邊交給你了。打死你個鬼子！3小隊，跟我下去！死仆街！咁夜嘈咩？再嘈報警啊！翻入嚟啊，老爺！老爺，快啲翻入嚟啊！叫新金鋪唔好嘈住人啦，嘈住啲街坊人嚟鬧啊！你睇佢掟嘢添啊！快掟嘢啦！快啲我揾地方嚟掩備，快啲！走！跟我嚟，喺呢度。做咩掟嘢啫？喂，老爺唔係嗰度，我哋翻屋企啦，唔係，我哋翻去房屋棟，走！嚟，避去，嚟，快啲，避去房屋棟，走嗰頭。你冚家富貴掟咩嘢？正衰人嚟㗎，咁鬼嘈！保你大快啲瞓啦！敵軍已經撤退。唉，我聽朝要翻工㗎嘛。羅伯頭，殺啦！唔係見到女人就會強姦㗎。唔係羅伯頭，係俘虜啊，兩個俘虜。俘虜仲拉出去槍斃。好，拉兩個俘虜出去槍斃。喂，老豆，撇啦喂。我聽朝仲要衝鋒陷陣㗎。如果咪為咗你啊，實行同講話乜沙都攞，決一死戰啊！哦，有時好犀利嘅軍隊喎，打落咗我哋好多飛機嘅，你唔使理我，你一於同佢砌過嚇，但係千祈要小心，
老豆，第時你同阿孫太咧老咗會唔會好似阿爺咁㗎？會又點？唔會又點？你做仔嘅唔應該理我哋咩？咁我寧願你哋唔好咁長命啦，趁大家都好辛苦啫，早唞。各位，我哋歡迎陳柏森加入我哋嘅大家庭啦！我哋呢度啊，個個都好似兄弟姊妹咁，好好玩嘅。日日上嚟啦，幾好玩㗎！大家玩下啦！睇下靚唔靚？係我哋親手做嘅平安符嚟㗎，新嚟嘅個個都有一個㗎。哇！見到個靚仔好似琴青，就唔使理下我呢個舊情郎㗎啦。做咩你樣衰啫？今日飛你得唔得啫？哦，你樣衰啊！你呢度笠樓叻咗啊！不過唔怕，一陣間我揾一個至好手勢嘅同你釘翻粒樓咧，咁你就成個威勢啦。係啊，係啊，成個威勢。你做咩喊啊？做咩啫？男人好狗，使乜喊啊？你話俾我聽啦，咩事啊？咩事啊？唔好傷心啦。冇人同我傾偈，我退休之後日日對住四埲牆，都冇人理我。唔好喊，唔好喊，咁咧，我準你喊埋今日，以後你上嚟咧，日日都要笑嘅，好唔好啊？係咯係咯，開心啲啊！呢個好玩㗎，好喊。大姐，孫太，我同你上啦。快啲啦，主人放工㗎啦。謝姑娘，孫太嚟咗。對唔住，我提早咗放工，不過塞車啦，唔好意思。好啦，請坐。嚟我哋呢度日托嘅老人咧就已經超晒額㗎啦，咁我哋人手又不足啦，所以就唔會收嗰啲大小便失禁啊、打人啊，或者係有慣性走失嘅老人。慣性走失啫嘛，即係嗰啲成日都出走嘅老人家咯。冇慣性。我哋咧就會要狀態好好先會收㗎。我老爺狀態好好啊，佢個胸咧46寸，呢度33寸，呢度腳瓜窿19寸，呢度18寸到啦，咁係咪好好？咁通常我要2至3年咧，先會輪到有位。3年？唔好意思啊。喂，係我係。我諗我過唔嚟開會㗎啦。係啊，冇事。我都見到個人啊。嚇。唔舒服啊？可以揾嘢做啊？點啊點啊？咩事啊？佢唔舒服啊！哦，佢冇事㗎，你出去先啦嚇。出去先啦。嚇，你出去啦嚇。等3年唔得啊！我俾我老爺已經冇到死咁滯啊！我先未講完㗎，你老爺唔使等3年㗎，你奶奶好早同佢辦手續，佢而家可以咧入嚟㗎啦。係啊。咁聽日入唔入得嚟啊？聽朝。聽日啊，9點啦，唔好遲喎嚇。喂，記唔記得舊年調去交通部嗰個肥仔樓啊？食親蒲飛冇13個冷都唔收皮嗰個木嘴啊！係啊，先排個位啊，照到咁大個樓啊！哎呀，咁點啊？切咗半個位咯，點知好翻唔夠2個月就釘，整定啊！佢自己攞嚟嘅啫，執翻條命都唔戒口，抵佢死啦！係啊，佢今次係心臟病發啊，40有餘啫。40幾歲人都冇做過心臟檢查咩？你啊，平都飲當吹，樣樣都戒啊，一樣咁快。喜歡你那雙眼動人，笑聲更迷人。你老豆呢排點啊？都係咁上下咯。識行識走咪執到咯，好似係張外母啊，不省人事醫院瞓咗3年，咪仲大鑊，成份人工啊，唔見咗1/4。阿張乜咁大件事都唔聽你講嘅？唉，又唔係啲咩馨香嘢，有乜好講啊？係嘛？飲杯飲杯。
喂，呢班友啊，淨係識得講埋啲 cancer 死老豆老母啊咁。我哋講開嗰啲車啊、女人啊、波啊嗰啲唔講啦咩？得，陪你講女人啦。人哋話呢度啲 PR 啊出得街㗎，1000蚊鋪制唔制？有冇搞錯啊？呢度啲女仔仲後生過你啲女，你做得出嘅？你有餘力咩？得個講字，講啊唔使死啩？阿炳你話嘛？梗係唔係啦。唔該。哦，人生得意須盡歡啊嘛，甚至爆台喎。啊，係你兩個。到你啊，唱啊唱啊！喂，唱好啲啊，唔好失禮啊！啊，我哋飲杯啦。嚟飲杯。做咩啊？飲啊！難得一身好本領，咩歌嚟㗎？收皮啦！幫你唱啊！喂，阿叔，睇住佢啦，好唱啊！冇幾火啫。你去滾嚟啊！個幾都唔腹肌，唔腹歌犯法啊！我同朋友傾偈夜啲翻嚟唔得啊！我係咪做乜嘢都係同攞拼面啊？嚇！你又同人飲酒嚟添啊？係啊！我遲啲翻嚟啫。你把啲箭去指我廁所瞓覺，你過唔過分啲啊？咩話？你搣咗啲箭嘴啊？係啊 ！Yes, I did it. So what? You shut up！我啲嘢俾你搞彎晒，衰鬼！你唔好行啊！你今晚唔講清楚邊個一家之主咧，你唔使行啊！你死啦你！你老豆！哎呀，我啊今日教咗佢幾十次，跟住個箭嘴去廁所屙尿，我教識咗佢㗎啦。俾你一翻嚟，係咪我搞彎晒啊你？你睇而家點？唔好意思，土地唔好意思，我啲人還神，我哋已經夠衰運㗎啦。佢仲整濕你俾個土地炭啊，我真係俾佢激死。你同搞掂佢啊！咁我而家點啊？你冇晒啲酒味先好上嚟，咪個腳兜你大西洋啊！阿爸，你坐喺度先啦，我轉頭翻嚟睇你啊。早晨。蘇怡唔該。咩事啊，趙姑娘？你攞個身份證嘅副本去過膠，俾翻孫彩南啊，順便做埋個牌俾佢啊，唔該晒你啊。乜嘢牌啊？通常啲老人痴呆症嘅病人咧，我哋會俾個牌佢攬住，方便照顧嘅。係啦，你住得遠唔遠㗎嚇？唔係好遠啫。啲手續差唔多㗎啦，俾翻個身份證你先啦。記住喎，每日下晝6點鐘嚟接佢走啊。好，唔該。唔使。乜咁耐㗎？咁成日話要翻歸啊，買勸下佢啦，爸，唔好咁啦。我又唔係狗，做咩整個牌俾我攬住？係呢度規矩嚟㗎，要攬牌㗎。爸，你攬翻佢啦嚇！嗱，呢個牌好巴閉㗎，係俾啲對社會好有貢獻嘅人攬㗎。我對社會有咩貢獻？唉，你係空軍英雄嚟啊嘛，對國家好有貢獻㗎。嚟啊，攬翻佢啦，乖。唔該，夏姨。
冇事嘛？冇事。我要翻屋企。阿爸，呢度咁多人陪你唔好咩？好咩好啊？呢度啲人一個二個走死咁，點解我要同呢啲人喺一齊啊？唔係啊，嗰幾個又健康又靚，可以揾佢哋傾下偈，解下悶都好㗎。呢啲阿烏啊，你中意睇咪睇到夠啦，我要翻屋企啊！爸，屋企個個要翻工翻學，冇人得閒陪你㗎。都係日頭帶你嚟呢度啫嘛，放工放學都會接翻你走㗎啦。我哋唔係唔理你啊，爸，我哋要翻工㗎。翻工好緊要，你去啦。捉到個賊！唔係，佢唔係賊啊，老爺，佢係好人嚟㗎。快快放手！好人點揾住鞋？唔係，佢怕嘈醒你嘅老爺，佢偷偷地啦，揾啲錢啦，擠喺你嘅枕頭下邊啊，佢俾翻啲錢你啊，係好人嚟㗎，放手老爺，老爺放手。錢呢？放手！錢啊嗱，錢喺晒度，呢啲錢。喂，老公叫下你，老公。哎呀，好痛啊！嚇，叫下你。諗住咁大年紀可以安享晚年，點知搞啲咁嘅嘢，真係命苦。唉，老爺真係唔好彩。唔係老爺，係我啊！係你唔好彩定我唔好彩啊？真唔得。呢度啊！記唔記得我哋拍拖嗰陣我講過乜嘢啊？嚇？唉，你講過咁鬼多嘢，點記得？我話：如果你不幸早死嘅話咧，我一定會自殺㗎。不過而家我要改啦。如果你又老又醜又唔死咧，我會死俾你睇。如果你又老又唔死咧，我做瓜你先。哎呀！唔好咁大力啊，好痛喎。你喐啦，咁奀㗎。呢度啊。點解你老豆四肢咁發達啊？阿爸，走啦，去中秋晚會啊！我喺度餵緊白鴿啊！哦，嗰度有幾隻啊？咕咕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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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咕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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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
飲啲水啦。做乜鬼啊？唔好意思啊。對唔住啊，對唔住啊。唉，夏姨唔好講啲咁嘅嘢啦。其實你同我都咁辛苦，最慘晚晚冇得瞓啊！你千祈唔好攣低啊！你係佢隻船，隻船沉咗，佢仲唔掂啦？請醫生開啲安眠藥俾佢，對你兩個都有幫助㗎。快啲啦！快啲啦！係啊！快啲啦！音樂停㗎啦！係啊！你輸咗啦，出嚟表演啦！林丹睇啊，你輸咗啦，快啲出嚟表演啦！各位，今晚猜燈謎大會估中有獎啊！小朋友你揀個啦，嚟啊，隨便啦。哦，你估呢個，好睇下咩嚟先。嗱，一物三個口，你有我也有，有他不怎樣啊，無他就獻醜，係一種日常用品嚟嘅，你估係咩嚟咧？褲啊，褲，係你估中啦。太阳下山，明年你就爬上来，发现了明年还是一样的开，美丽小了一去无影踪，我的青春小了一去不回来，我的青春小了一去不回来。正，你哋㗎？哇，孫太今日真係大開眼界，五體投地啊！你成日以為你老豆老母冇料到啊？正，有咩嚟？勁啊！老豆好勁啊，真係勁啊！兄啊，扶我從歌唱，愁怨調，彈磬一縷流雲。不見花容笑，問句兄，知否愛情恨？生生世世，他生在世都難料，嘆一句吹啊！竹啊！紅啊！快啲扶住阿爺先啦！孫生孫太啊，而家落緊雨喎，不如快啲用住先啦。哇！有冇落咁大雨啊？真係。
呢個俾你嘅。哦，唔該晒。今辦得好成功啊！好好啊，好好啊！唔該晒喎，拜拜。好想行啊！喂，哎呀，乜嘢我咁聲㗎？你同爹哋搞咩鬼啊？喂，帶咗寶未啊你？嚇？孫太，你幾時入老人院啊？仲去接阿爺？啊，係喎，我而家去啊。喂，又話要接你爺嘅，做乜仲唔走啊？你哋點解你仲喺度嘅？係咯，仲唔走？乜你預咗我出街嘅咩？乜唔係咩？披薩？誒，走啦，睇咩啊睇？拜拜。阿爺啊，我走啦。走啦，阿爺。扯啦，我哋。喂 ，Ken 啊。係啊。你度播緊咩歌啊？咩歌啊？溝女歌咯。你都 short 嘅。你死仔，你同真係使去搞咩啊？兩邊啊？老人院啊！唔怪得啦。喂喂，你見唔見我阿爺啊？邊個係你阿爺啊？頭先同你打棋嗰個喎。哦，佢走咗啦噃。走咗啊？哎呀，是啦是啦是啦。咩啊？嚇？乜你咁論盡㗎？嚇？我唔理啊，你自己去揾翻佢啊！我而家要坐架車過香港做嘢㗎嘛，真係。司機大佬啊！啊？唔該你翻轉頭去大埔啊！喂，我交更㗎唔該你啊，我有急事啊！唔該你幫下手啊！喎。啊，交多50蚊啦。咩話？加50蚊啊！成人之危，你唔講我加過你100啊！而家你講我得加，快啲翻轉頭啦！你有急事，我嘅有急事啦，我屎急啊！屎急馬行田，你行唔行㗎嚇？唔行。咁你自己同佢講。喂。嚇？八婆，你夠串，坐穩啦你。哼！翻轉頭啊！轉頭！老爺！啊！喂！老爺！你好喎，你好我好大家好。你死人！我係唔停車啊！車我叫你！啊！我哋會告個司機危險駕駛，如果佢唔認罪，你就要出庭㗎啦。乜我啲口供咁重要嘅咩嚇？係啊。咁我落嗰啲口供得唔得啊？你唔想上庭啊？我要告佢意圖謀殺啊！你翻去先啦。咁我老爺點啊我哋執到佢咧，就會打電話俾你㗎啦。嚇？唔該晒。你翻去先啦嚇。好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
Sir 啊，唔該俾翻個車牌我啊！下次小心啲啊！我你都點揸車嘅？其實都唔關我事㗎，我車嗰兩 short 嘅，點我去東去西咁搞到我頭我俾你害死啊！喂你啊！對唔住，嗱，Sir，因為今日 short 你睇你。啲人真係好陰公啊！劈個拜一公喺街度，戇居居周圍踱，好危險㗎嘛！咩拜一公啊？喺邊啊？呢個咯，你識老爺。細嫂。係老爺，係你冇事啊嘛？你係佢新抱啊？點解你唔嚟接我啊？嚇！我老婆唔見咗，班長又唔見咗，總統又唔見咗。你有冇搞錯啊？啲人都唔知去邊。你個家公都有咩？我公都唔理。佢正話爭啲俾車撞親啊！佢有咩事你點過意得去啊？啲離晒譜係我一路喺度揾緊佢啊！翻去先啦，我知唔關你事嘅。我阿婆都係咁痴呆咗，我哋第時先交流經驗啦。我有你電話㗎啦，你翻去啊！阿爸，唔該晒驚啊！帶埋阿爸翻去啦。翻去先。如果佢再唔要你唔好咁啦，係我唔係噏阿 Sir，你都唔知我得你幾辛苦揾咗你5個鐘頭啊！你真係唔好咁成日鬧人。阿 Sir 啊，點做新車牌？我有你唔要，知衰啊你啊！其實唔收慣性酒室嘅老人家係我哋中心嘅 policy，我都冇辦法改嘅。佢又唔覺意行出去一次啫，佢唔算係慣性走失係咪啊？不嬲都冇咁嘅習慣。我明，我愛莫能助。我哋要對唔住啊，我哋要翻去啦。等我打埋呢鋪先啦。我夠鐘翻工啊！你唔好嘈啊！我哋俾人趕扯啦呢度。水要唔要啊？阿譚，你點啊？使唔使睇醫生啊？使啊，俾我瞌陣啊！對唔住啊，老豆。唔關你事，你爺今次唔走失，遲早會出事嘅，呃人呃得幾耐嘅。咁以後點算啊？未揾到第二間中心之前，係咪自己睇住先咯？我放咗學啊、假期啊咁樣都得啫。咁平時咧？平時啊，不如揾樓下華仔睇住先啦。冇辦法都暫時頂住啦。唔 work 㗎，老豆。不如咁啊，我哋送阿爺入老人院啦。你睇下，連阿媽都攣低埋啦。我而家希望自己有咗腦性痴呆症，可以忘記老豆呢一筆啦。就算你真係有痴呆症啊，唔記得咗啫。朝見口，晚見面，俾人睇得到。阿爸！阿爸！阿爺啊！阿爺！喂，小心阿爺！阿爺啊！阿爺，喂，小心老豆唔好亂球啊！阿爺俾你手。阿爸，你嚇死我啊！来了，队长，刚刚正好，趁热吃吧。隊長，你好戲不見當年啊！多謝晒，關於唔擦鞋係唔擦鞋。去旅行啊？埋單啦，唔該。哎，來啦！哎，慢慢食啊！太太話你最中意喺度食嘢，你食多啲啦嚇。嗱。我去廁所。
咦？你唔陪你阿爺食嘢啊？你識咗我阿爺好耐㗎啦。梗係啦，佢係我哋長官嚟㗎，你阿爺好巴閉㗎。咁我阿爺揸飛機係咪好叻㗎？呢個仲使講嘛？我哋係8大隊3中隊，我話俾你知啊，抗日戰爭嗰時啊，你阿爺一個人揸住架 P51野馬式戰鬥機，打，一輪掃射，打對3架日本戰機。仲有可惜啊，我揸住個戰機被日本仔擊中咗，我就跳傘，點知3架日本戰機推過來，就係嗰這時候啊，你阿爺一個燕子翻身，打，被佢打低咗一架，打咗2架。唔係你阿爺救我，唉，我已經滿天血雨，壯烈犧牲了。經理，陳老闆做生意啊！喂，阿爺，好啊！大寶嚟㗎。你死咗大寶好嚟啦！你老闆俾咗電話我㗎啦。等一陣呢，我就認係你親戚，等你老爺佢安心啲啊嘛嚇。姨丈啊，認唔認得我啊？過年去你屋企拜年呢，同表姨一齊煲糖水俾你食，白果腐竹糖水啊，記唔記得啊？阿彩。係啊，阿彩啊！我出去先啊！喂！一場嚟到，我同你周圍睇下嚇。咦？你唔係要去廁所嘅咩？啊係啊，我要去廁所，老爺嚇。大嫂我都去。哦，咁我唔去啦。啊，都係唔好。你有冇揸車嚟啊嚇？你咪要入標啊嚇？係，老爺即係咁啊！老爺，我賴低咗個銀包啊！喺架車度啊！咁而家我落去攞，咁啊上嚟，大家買啲嘢食，咁啊喺度 happy 下咯，好唔好啊？哦，好。係咯，去攞啦嚇！我喺度等你啊！係。你好，羅生，全靠你幫我哋揾到間老人院安置我老爺。係嗱，呢個係公司咧上半年嘅報告嚟㗎，咁咧下半年嘅報告咧就我要捱多幾晚嘢先做得出嚟俾你。上啊，好精神喎。係啊，嗱，我俾啲嘢你睇下。歐小姐咧，已經同你用電腦整好晒啲表㗎啦，唔使整㗎啦，你睇下。咁快脆？羅生。嚟。咩事啊？冇，嗰三部電腦嚟咗，你出去睇下。好啊。喂啊，我啊，同我 book 2張機票，後日飛上海，我想同歐小姐開會啊。嚇，係咁啦。我看呢，開個會，研究研究。唔緊要，唔係好嚴重啫，胃癌啫嘛，咪又係病，乜都知道晒啦。末期胃癌啫嘛，咪係咁咯。我都幾廿歲啦，唔好傷肝啦。霞姐最唔放心就係佢老公冇人照顧啊。正所謂死唔眼閉，就係我呢挺老嘢啦。傻女啊，
做咩啊？冇嘢，我有時諗起奶奶。我落到去咪有盤咯，你使乜咁難過啫？嗱，食個橙啦，食啦。鵬哥，你記得到時念多啲阿彌陀佛，佢就會嚟接你啦。唔記得都唔緊要，我會嚟接你㗎。接咗你，我哋就一齊去頂禮如來佛祖。本來係你嚟接我嘅，冇法啦，你惡啲咩？下一世我要求佛祖唔好分配我做你老婆，要分配你做我老婆，嚇，好唔好啊？鵬哥，你明唔明白啊？嚇？呢次係我最後嚟睇你㗎啦，你要聽姑娘話，千祈唔好亂發脾氣啊！你大個仔㗎啦，你唔係細佬哥啊，嚇？佢塊面會咁㗎？佢自己整親㗎。佢幾時整親㗎？嚇！老爺。大嫂。係啊。我要翻屋企。哦，點解你咁樣啊？搞成嚇咩事啊？我要翻屋企。係啊，哦，你食餅先。翻屋企先食。嗯。你想唔想食馬豆糕啊？唔食。落雪啦！係落雪。好嘢！落雪咯！你睇下，落雪啦！落雪啦！好靚啊！阿太啊，太咩？你嫁咗我咁耐，又捱咗咁耐，連我老豆老母嘅包袱你都孭到死下，我唔知講咩好。唉，長篇大論，喂，無端端行條乜爛路做乜鬼啊？條路唔爛，你點會拖實我啊？慢慢行啊！嗯。你唔好嚟 check 真啲啦。加落短㗎。
佢喺度等緊㗎。好冇啊！或者啊，你翻嚟啱啦，電腦壞咗，睇唔到個 stock list 啊，出唔到提貨單俾人啊！仆街你班冚家拎啊！咁我而家即係點啊？有貨出定冇貨出啊？你係有輝公司㗎？係啊。我哋有貨俾佢啊 ！A 倉有340箱 ，B 倉有60箱，C 倉有64箱。而家咧可以寫單叫佢提貨。好，而家寫單，即刻出手寫單。嗰陳生要5櫃3毫紙，預底一定要交貨，有冇喎？你話最遲聽日覆佢，依家電腦縮咗啊！不過有貨，我哋有10櫃貨，下個星期一到。哦，你肯定冇錯㗎啦。叫佢落單。邊個錯啊？佢唔會錯嘅，我從來都冇記錯嘅，唔會錯嘅。羅生，我要辭職。嚇？咁？好啦，聽日唔使翻工啦。哦。喂，放假啫喎。咩啊？放2個月假喎，2個月夠啦啩？啊？早晨，阿 Sir。乜又係你啊？係啊，又係我啊！前面車牌幾多號啊 ？FV5318。去咗廁所未啊？去廁所？係啊，去咗廁所，覆晒 call， 打晒電話先至考，唔使受干擾啊嘛。哦，我掟低晒啦，阿 Sir。唔係我，係你，阿 Sir。我嘅？係你啊。嗱，直出，轉咗，兜個圈翻嚟咁就得噶啦。係，定啲嚟啊，唔使驚噶。係，開車。咪住，有 call。開車。老爺，唔好行咁開啊！老爺，今日係和平紀念日啊！政府規定唔准跳降落傘㗎。嚟啊！你行翻埋嚟啊！你喺嗰度操下好啦，好嘛？係，唔好跳降落傘嚇，好嘛？白鴿梗係同我老婆一齊飛咗上天，唔想翻嚟。你想養白鴿啊？嚇？不如養翻幾隻雞啦！老爺，唔好行咁開啊！老爺，快啲行翻埋嚟。好啦，而家遞高隻手先。好啦，而家遞高隻腳，遞高啲。阿一，電話。哦，嗱，你自己玩啊嚇。沖涼沖咗好耐㗎啦噃，玩夠未啊？嚇！嚟，沖最緊要嗰度，唔好。喂，嗱，知唔知邊度啊？最緊要嗰度，唔係呢度，喺下邊最緊要嗰度啊！嚇，知唔知啊？唔係啊，喺大小便嗰度啊！點解冇人聽電話？撞聾㗎你，聽電話啊嘛？做乜事啊？嚇 Janice 掟我電話啊！做乜事啊？哦，或者呢個係佢咧？如果唔係佢咁，我點啊？喂？哦，唔該晒。
睇死咗啊！喂，唔好喊啦！唉，咪喺屋企喊啫自己嚇嚇？你有冇對住 Jenny 喊過？冇嚇？冇啊？有冇啊？冇啊？嗱，你試下去對住佢喊，3日都唔好睬佢，佢實翻嚟揾翻你㗎。咁如果佢唔揾我咁點啊？如果佢唔揾翻你啊，呢啲女仔都唔使要啦，係嘛？嚇？佢實翻嚟㗎啦。你試過咩？唔好喊啦，呢條橋得㗎，你爸爸就係咁氹我嘅。喂，快啲幫我哋沖涼啦！嚟嚟嚟！老爺，哎呀，哎！阿爺，大哥，點解會搞成咁㗎？大嫂咧？俾我。佢呢2晚冇瞓過，翻去唞一陣咯。咁阿爸而家點啊？一路未醒過，醫生話佢好嚴重啊！嚇！已經幾日幾夜冇食飯冇講嘢啦。仲有幾多日啊？咩啊？仲有幾多日捱啊？醫生有冇講實啊？我諗我哋唔好再傷心，應該擔心要拖幾耐先至實際。唉，你有精神日日陪佢喺度等死咩？話分分鐘拖成年啊！唔係啦，等到頂唔順嗰陣啊，哇，同佢人道毀滅都要。喂，姑姐，你唔係講真係嘛？喺必要時。范生啊！范生，范生，醫生，醫生，醫生呢邊啊！咩事啊？阿爸，阿爸，你做嗰啲咩嚟啊？冇嘢，冇嘢啊！阿伯，覺得點啊？我要食蛋糕。奇啦，音樂博好正常喎。好嘢啊！哎呀，好少人有咁好彩㗎。嚟啊，阿伯，你瞓低先啦。啊！我打電話話俾阿太聽。阿爺，阿爺。早知有得救，咁快叫我翻嚟做乜鬼？你咪爺親生㗎，姑姐。唉。因住食炸糊，喺度炸糊落翻俾你食啦，係鬼嘢！睇下邊個今日做寵王啦！到你啦，大嫂。哦，多謝啊！我冇份㗎。喂，誒打牌啦！講個秘密你知啊？咩？呢度有好多仙女㗎，我約咗啲仙女去幽會啊！邊個單位嘅仙女啊？喺邊度幽會？咪嗰個山頭嗰度咯，一陣間我爬過山頭去等佢哋啊！你一陣間上山頭去幽會？今晚我唔翻屋企啦。哦，我唔等你們啦邊個送花俾你啊？有，頭先有個英明神武嘅男人，佢送咗我2支花。哦，咁佢有冇約你喺山頭嗰度幽會咧？有，你喺嗰邊嗰個山頭幽會啊！哦，咁你今晚早去早翻，唔好俾人知，我幫你手備埋啊！哦，好。
你知唔知人生係點回事啊？咩？人生啊，係好過癮㗎。我又要去執花啊！一陣就頂唔順啊，哥哥仔！等姑姐飲完水啊，翻嚟教你做豬八戒啊！咁攞多2罐俾我哋啊！俾你㗎，阿蘭，你真係好靚女啊！阿爸，阿爸，阿爸終於認得我啊！阿爸送花俾我啊！阿爸終於話我靚女啊！因為阿爸送俾我嘅，睇下靚唔靚啊？好靚喎！我咁樣插你，你擺呢度啊！喂，你擺到呢度。喂，你又試咁樣鋤地啊你？老爺，阿爸，阿爺啊！阿爸，阿爺，阿爸，你做咩啊？这位好姑娘，人们走过她的身旁，都要回头留恋的张望。你會唔會唔要我㗎？唔會，我梗係唔會唔要你啦。我發誓，如果你唔飛我，我係唔會飛你嘅。仲有咧？如果你開心，我陪你一齊開心；如果你唔開心，我陪你一齊唔開心啊！唔係，如果你唔開心咧，我氹翻你開心。 50年不變。 50年不變。勾手指啊！同我老豆一樣咁蠢。